Hello， 大家好，咁啊有一排冇拍到片啦，咁咧嚟緊咧就有好多新目標啦，咁其中一個咧就係希望想同大家分享多啲咧嘅測試片啊，因為咧都有好多朋友咧，其實之前都有要求過我話拍多啲開架或者係拍多啲專櫃品牌嘅測試片啦，咁所以咧今個禮拜咧我就收到 Revlon 寄俾我嘅一啲 product 啦，咁咁啱咧就適合做我呢個測試片嘅，咁其中呢一個咧就係 Colorstay 嘅 UV Primer， 咁咧佢就有 SPF 40 PA 3個加嘅，咁另外我哋會試嘅咧就會係 Revlon 嘅呢一個粉底液啦，咁呢個粉底液咧都有 SPF 20嘅，咁佢咧亦都有分到乾性肌膚、混合性肌膚等等，咁一陣再去詳盡介紹啦。咁另外我就會用埋佢哋呢一支 foundation brush 去上粉底嘅，咁啊喺化妝之前咧都講翻少少我自己本身嘅肌膚屬於係乜嘢嘅類型啦。咁我自己咧就屬於係混合性偏乾嘅，咁有時咧會有局部敏感，不過最近已經少咗好多噶啦。咁咧依家咧化妝嘅時間咧就係朝早嘅9點幾啦，出面嘅氣温咧今日咧係有30.8度嘅。呢一支 base 個名咧佢就係Colorstay 持久無瑕水潤底妝啦，就有 SPF 40 PA 3個加嘅，就係賣138蚊嘅，咁就可以全面咧係阻隔到 UVA 同埋 UVB 嘅，咁佢亦都可以提亮膚色啦，24小時係唔脫色嘅專利，柔和毛孔同埋可以修飾瑕疵，咁亦都係好滋潤啦，咁又冇香料，適合任何嘅膚質，咁最重要咧做到一點咧，佢就係可以強效保濕同埋可以係持久控油嘅，咁佢質地咧都偏係向水比較水嘅質地嚟嘅，唔會話咧係好結身啦。咁我咧就會呢一邊面咧就會搽 base 啦。今日平時我用 base 嘅份量咧都多㗎，因為咧 base 咧有時粉底做到嘅嘢真係同 base 爭一橛咯。如果你冇搽一啲可能控油防曬嗰啲咧，其實咧你之後喺粉底度補咧係唔可以用嘅，亦都係好水潤啦。因為我頭先咧已經搽咗啲保濕之後先至開始化妝，咁我自己咧又 set 機啊，又整燈啊，剩咧其實咧都已經差唔多半個鐘㗎。咁我塊面其實已經俾嗰啲即係已經吸收晒之前搽嘅嘢，但係咧呢個 base 喺我乾真真嘅面上面咧都係好好推啦，推開咗亦都冇白色泛白嘅情況。咁望落去咧，我覺得我呢一邊搽咗 base 嘅面咧真係有提亮度嘅，佢唔係死白咯，但係咧就會令到我覺得好似咧呢邊皮膚感覺好咗咁樣。咁咧我本身呢一個位都比較多毛孔啦，咁其實都睇到咧有搽同埋冇搽呢一邊面咧嗰個毛孔係有差嘅。我會用埋佢呢一個咧Colorstay 同一個系列嘅粉底，咁佢個名就係持久無瑕水潤粉底液，173蚊一支嘅，咁可以喺 counter 咧度見到咧有兩隻唔同嘅蓋嘅顏色嘅，咁咧呢兩隻咧你會見到一個係黑色蓋，一個白色蓋啦，咁佢嘅分別咧就係原來呢一隻粉底咧係出咗幾隻唔同符合唔同膚質嘅人去用嘅，咁就好似呢一個透明蓋咁啦，咁佢就係咧屬於係一普通，你話屬於我係中性或者係乾性皮膚嘅話咧，都可以咧去試下用透明蓋呢一隻，咁而我自己咧本身咧就係屬於混合性肌膚啦，咁所以咧我就會揀翻黑色蓋呢一隻咧，咁佢主要係針對控油啦同埋混合性肌膚嘅去用，咁所以我今次就揀咗呢隻啦。咁大家都要留意翻啦，中性肌膚用嘅粉底咧，佢嘅 SPF 係有20嘅，咁而係呢一個油性同混合性嘅防曬咧，佢就係 SPF 15，會少啲啲嘅。咁咧俾翻少少官方資料大家啦，參考一下。Colorstay 嘅粉底咧，咁佢就專 for 亞洲人而設，係偏向粉色調少少嘅粉底嚟嘅。咁佢亦都係有24小時持久不脫色嘅專利啦，咁所以應該係好持久啦。咁亦都可以係遮毛孔啦，可以修飾瑕疵啦，咁亦都係咧上咗妝之後咧，佢可以做到一個肌膚水油平衡好好，所以令到個妝容咧可以 keep 到好耐。咁佢其實咧就係可以做到半雅致嘅妝容，即係佢應該唔會係特別拎身，亦都係唔會話完全好 matte 嘅，佢係做咗半雅致嘅效果啦。佢咧就有5個顏色嘅，咁我咧手上邊咧就今日會用咧就係110同埋150，因為110就白咗啲啦，咁150對我嚟講好似深色咗啲，所以我會兩者溝埋一齊嚟用嘅。咁呢一支嘅粉底掃咧，其實我之前喺 IG 都已經介紹過噶啦，因為咧我覺得如果以入門嚟講，你又唔知買咩嘅粉底掃咧，又容易買嘅話咧，其實呢一支粉底掃我覺得真係唔錯嘅。咁大家都可以喺 counter 度睇一睇啦。咁佢個頭咧亦都係偏扁身啲啦。咁佢喺上粉底嘅過程上面咧，就可以做到比較均勻同埋平滑啦。我自己平時有用開咧，同埋我上堂教啲學生咧，我都係俾佢哋用呢一支嘅。咁效果出嚟真係幾好啦。呢邊面咧我就係已經做咗個 base 啦。咁依家咧
我都會喺度上翻粉底，一路搽上去咧，你一路聞到一種好清新嘅花香味嘅。呢一支掃咧攞到嘅份量就唔係好多嘅啫，咁所以每一次咧都係少少地咁樣塗上去啦。咁你會望到咧，其實咧佢係都算係好貼薄啦，因為咧我已經輕輕掃咗一層啦，望落去咧瑕疵就大概遮到60%到啦。再睇同一個位置再上嘅時候咧，佢都唔會話好結埋咗一嚿啦，或者好棘嘅。咁佢亦都可以咧重複再做到多一次嘅遮瑕。咁呢一邊面咧就上咗粉底啦，呢邊面就冇上粉底啦。咁其實都睇到個效果，望到咧呢一邊咧個膚色均勻咗，塗完個底之後咧，其實我都幾滿意同埋幾驚喜喎，因為佢俾我感覺係真係薄好多啦，同埋咧遮瑕度都可以嘅。咁喺冇上遮瑕膏嘅情況下咧，咁都會遮到70%左右。咁如果你話我黑眼圈都特別深㗎，咁我都會建議你另外再用埋遮瑕膏，效果會更加好啦。咁咧摸落去咧，其實佢都幾滑正嘅，唔會話咧黏晒手啊，又或者一推開咧就已經係捽埋咗一撇。咁我覺得感覺唔錯啦，依家叫做。咁我依家繼續化埋個妝先。依家咧大概就係晏晝嘅2點鐘左右啦。咁你頭先化完妝咧，就大概應該係4至5個鐘左右。咁我就 set 咗個頭啦，set 翻好個頭，然之後換咗衫。咁我依家準備出門口啦。咁喺呢4、5個鐘我都係喺室內地方啦，都係對住電腦，就冇話特別咧係出汗啊剩嘅。咁個妝咧摸落去咧都係爽身啦，咁就冇話立黐黐，亦都冇話係咧出現一啲坑紋啦，同埋係好乾啊有龜裂嘅情況，咁就冇嘅。咁效果我覺得都 OK 嘅，咁但係依家都係室內啫，所以我咧一陣間就要出去啦。一陣間我就要去同朋友食飯，同埋整睫毛。啲睫毛已經咧爛到七七八八啦，所以咧一陣就要去整啦。咁我晏少少咧就再同大家分享一下個狀況係點樣啦。一出門口啦，拜拜。好，咁咧經過咗差唔多12個鐘啦，咁我依家就翻到屋企啦。咁我已經整完我嘅眼睫毛啦，睇下眼睫毛翻嚟啦，眼神即刻精神咗好多咧。咁睇翻個妝先啦。咁咧因為依家咧我就開咗一盞大圓燈啊，咁咧就等大家望得清楚啲啦。咁呢個燈咧就會可能會望到咧照落嚟呢啲位可能會靚啲嘅，咁就好正常嘅。因為本身咧呢度可能都我今日冇補過妝啦，咁就會有少少嘅泛油啦。咁其實都唔嚴重嘅。如果佢真係好油好立咧，其實我咁樣推開咧，佢應該會化開或者係會變一劈嘢噶嘛。咁其實咧，so far而家嗰個面咧係好乾爽嘅。咁呢一啲靚位咧係正常啦，同埋我今日都做咗少少 highlight 啦，見到眉骨位呢啲都係會反光咁樣啦。咁同埋呢個清爽度，我覺得真係好驚訝喎，因為咧我咁樣望落真係其實仲係爽身嘅。咁當然啦，喺我全日冇補過妝嘅情況下咧，今日又出入冷氣地方，再去好熱嘅地方，再入冷氣嘅地方啦，然後咧再做完眼睫毛咧，即係會黐住呢一度啦。咁呢度呢啲位會冇咗少少粉咁啦。So far嚟講，我覺得個妝真係 keep 得算係幾好個底妝啦。咁所以咧，我都幾滿意今次我哋測試呢一個嘅底妝產品啦。咁我依家咧就用紙巾印一印啦。你見到我真係用力去撳嘅，因為我鼻係紅晒㗎。好，哇，係好神奇喎！因為咧，佢真係個紙巾咧係勁乾淨啦，會見到佢係真係完全咧，我係印唔到任何嘅顏色出嚟啦。呢樣嘢我真係幾 surprise。今日嘅測試就嚟到呢一度啦。如果你哋想睇咩牌子嘅或者咩 product 嘅測試咧，可以喺下面留言話俾我聽。咁嚟緊我會拍翻多啲測試片嘅。咁今日分享嚟到呢度咧，下次再見啦，拜拜。